Hello 大家，咁今日咧就會係一個比較日常少少嘅一個 vlogmas 啦。我覺得咧拍咗幾日 vlogmas 之後咧，其實我覺得最大嘅難處咧係要將每一條片咧都可以整到好有聖誕氣氛，其實係真係比較難，因為喺香港咧其實唔係話真係每一個地方都好有聖誕氣氛啦。咁譬如你喺歐美地區，你可以有 Christmas market 啦，跟住之後你成條街有好多好靚嘅裝飾啦。咁但係香港其實係冇咁濃厚咯聖誕氣氛。咁所以咧要令到每一條片都好有聖誕氣氛，其實係比較難。所以今日咧就會係一個比較 daily 少少嘅一個日常。左口魚 is the best 壽司。而家呢一度咧係做緊呢一個 Miffy 嘅聖誕裝飾，佢啱啱好遮住咗佢嘅交叉口。佢入邊呢一度咧，如果你消費嘅話咧，仲可以坐呢一啲船仔。但係咧，正常我諗應該係小朋友先坐得落，所以如果中意 Miffy 嘅大家都係可以嚟呢度睇下影下相。佢呢度仲有好多啲 Miffy 公仔咯，即係仲要係有 discount， 有好多唔同顏色嘅 Miffy 呢度。Uniqlo 咧新出咗一個呢一種 cashmere 嘅 heat tech， 好似係比平時着開嘅 heat tech 係更加保暖。以前咧會覺得咧 Uniqlo 出嘅衫咧，其實就係一個普通簡約嘅出街衫啦。但係而家咧就覺得佢哋出埋啲衫咧，其實都幾有設計感咯，幾適合嗰啲咧而家咧即係嗰種好 sporty 風都要出街，跟住有少少簡約，但係又好似有少少襯咗衫嘅感覺。M&S 而家有勁多啲聖誕嘢賣咯。哇！有呢個 London 嘅水晶球喎，好靚喎，又有 Big Bang，跟住有 Parliament，連啲糖啊、朱古力咧，而家都換上晒啲聖誕包裝。唔知大家咧有冇睇我前幾日嘅 vlog 啦？跟住咧我就成日同大家講過咧 M&S 咧有個花生醬好好食，咁就係呢一個啦。咁咧我今次咧就諗住買咧冇花生粒嘅 version，因為咧呢一個花生醬咧其實佢基本上咧係100%咧都係得花生啊，佢入邊嘅材料，咁所以咧就相對上咧就比較健康啲。一到冬天咧就係食士多啤梨嘅季節，而家當期咧都會出埋呢一啲咖啡加甜品禮盒咯，完全係送禮必選。即係如果中意飲咖啡加中意食下啲甜品，應該都會幾中意。前嗰排咧呢個都係非常之 popular 咯，佢就係好似擠咗落去啦，跟住你就會食到雞蛋同埋豉油嘅味道咯，撈飯啲人話係好好食嘅。都買咗都幾多嘢咯，但係其實我哋當然唔係一餐食晒啦，即係我哋又買咗茄子啦，跟住有啲生果啦，跟住之後咧買咗當然就係肉啦，最緊要咧，同埋買咗啲菜，之後咧仲買咗即係4嚿牛油，咁就愛嚟整麵包用嘅，因為啲牛油都用得幾快。呢一個咧係草飼牛油啦，草飼牛油咧係健康過普通牛油嘅，咁樣嘅話咧整出嚟嘅包咧其實落去都會健康啲。我咧想同大家推薦呢一個沙律醬，呢個沙律醬咧係非常之好食咯。食落去咧，你唔會覺得好油膩，仲要最緊要咧就係低卡路里。另外咧，呢一個咧其實係一個羽衣甘藍嚟，但係咧就同我哋平時睇嗰啲羽衣甘藍嘅樣子係有少少唔同嘅。頭先翻屋企之前咧就買咗呢個 crème brûlée 嘅雪糕，呢個係真係非常之好食。即係我上次去大阪嘅時候咧，基本上係一日食一個咯，至少呢個係真係好好食咯，所以我真係極度推薦大家一定要食呢一個，真係非常之好食啊！跟住之後可以咁樣 crack 碎佢，หั่碎佢咁樣食。佢上面咧係有少少焦糖味啦，跟住之後咧係一個好薄嘅白朱古力。每日都必定要有嘅玩貓時間，佢日日都喺度瞓咯，即係佢最近咧係好中意瞓我個櫃咯。每一次咧佢喺度瞓覺嘅時候咧，我就最中意喺度騷擾佢，佢又想咬我啦。俾大家睇下我哋今晚嘅 dinner， 呢個係呢個海蜇頭撈青瓜泡菜，一定係有呢個牛肉啦。呢一個係日本和牛嚟嘅，跟住另外咧有一個美國嘅牛，對健康嘅蔬菜羽衣甘藍同埋呢一個菇。香港呢個菇係真係好好食咯，佢係好爽脆咯，係好食過金菇嘅。最緊要咧就係呢個京葱咯，即係京葱同牛肉係 best combination。
佢每一次食呢啲肉嘅罐頭呢，就係食到津津有味嘅時候。